嗱，各位，我就知咧，而家咧就喺個櫃頂度嘅。咁咧，佢點樣跳上個櫃頂嘅咧？我移翻過嚟呢度先。首先呢度有個雪櫃，佢就喺雪櫃度跳上嚟啦呢度。跟住就喺呢個位望住呢邊呢個白色櫃，再一嘢跳上嗰個白色櫃個櫃頂。然之後咧，嗱，佢個對面咧就係個衣櫃啦。咁你坐喺呢個白櫃頂度咧，一跳咗上嚟拉呢度。嗱，哎呀，冇得 zoom 嘅咩？咁衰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輸就知呢個 hi 啊 ，hi，謝謝。耶耶耶多次啊，唔知睇唔睇到？耶耶耶！哦，而家鏡頭影緊你哋又唔耶，我衰到死仲收埋人一嚿。嗱，就係咁啦，就係咁樣跳咗上嚟啦，即係一下跳嚟呢度對面，就對面櫃頂一跳，哇好高啊！佢話我小櫃頂，我喺小櫃頂跳，我翻落地下，即係1、2、3下，好勁啊！再打多次招呼，太 close up 啦，close up 我鼻哥窿，係咧。